歡迎大家翻嚟進優生活全新訪談節目 Who Get Talk。今日一集都係繼續由我節目嘅主持 Leo 同大家去訪問我哋嚟自唔同嘅一啲嘉賓。咁啊，我記得上一集同阿楊姑娘訪問嘅時候，都了解到作為一個物理治療師去管理一間復康中心嘅一啲辛酸史。咁但係作為一個物理治療師，佢去管理中心就以一個物理治療為本啦，又或者點樣去打造一個人寵長幼共用一個中心。咁啊，我喺度都思考咁到底唔同嘅中心由唔同嘅專業背景嘅同事去管理，會唔會有啲咩唔同呢？咁所以今集翻嚟我哋紅磡嘅大本營，我邀請咗進優生活復康中心紅磡嘅主管郭秀賢姑娘同我哋上嚟分享。你好啊，郭姑娘。Hello， 大家好啊，郭姑娘啊。郭姑娘啊，好似又好似同阿楊姑娘所講一樣好多時候我都唔知道啲同事其實點解會選擇呢個專業，又或者選擇會入嚟呢個行業咁啊。所以今集一開頭嘅節目都係一開頭嘅問題都係希望了解點解當初會選擇想成為一個登記嘅護士咧？因為我覺得做一個護士係可以幫到人咯，同埋個行業嘅需求都大嘅，咁相對嚟講就容易揾工嘅，係啦。咁我以我所知就知道，喺未做護士之前，其實應該係一個保健員。係啊。咁啊，保健員之前好似同呢個行業其實都完全唔關㗎喎，咁樣咁啊。當初點解會選擇進入一個護理嘅行業？因為我中意同啲長者玩，同佢互動。咁相處落，初初係做保健咁做咗下，覺得真係可以幫到人啊！咁就中意呢個行業，咁就向上讀書啦。咁讀完書之後就成為一個登記護士咯。咁識嘅嘢多咗，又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咯。咁成為一個登記護士難唔難啊？都難㗎，因為其實你要去醫院實習啦，要學識嗰啲專業嘅名詞啦，同埋其他方面嘅護理知識，所以相對嚟講都困難㗎。因為當初報登記護士都唔係話即刻報咁即刻收嘅，都經歷過幾次嘅。係啦。咁啊，做實習嘅時候應該主要都係喺醫院。係啦，醫院實習嘅。嗰時點解唔繼續喺醫院發展，要選擇入嚟安老嘅行業？因為醫院同院舍唔同，醫院嗰啲你可能睇完醫生啊冇事就出院翻去啦，但係老人院就你同佢相處嘅時間耐咗，咁會有感情，咁我中意同佢哋建立一種關係。你老人醫院係建立唔到關係噶嘛，同啲長者啊，同啲老人家。咁以我所知，當初應該入去呢個行業嘅時候，其實就入職就係一間合約嘅院舍喎。係啦。咁啊，當時困唔困難啊？佢工作？初因為完全未接觸過，咁初都困難㗎，咁咪都係一路做一路學咯，係啦。有冇啲咩特別難嘅點，或者對你嚟講好深刻啊？喺嗰段時間。我諗可能因為始終係厭惡性行業啊，唔係個個可以接受到咯。咁當初都係諗住去幫人，咁個心態上就會好啲咯，係啦。咁最終都接受到，咁咪繼續讀書讀上去咯。係啦。你覺得你嘅性格有冇啲咩令到你其實可以勝任一位護士啊？因為頭先講厭惡性行業咁啊，喺我過去工作嘅時間都有好多同事其實可能啱啱入職呢個行業啊，都知道人口老化呢個未來發展好好嘅咁樣。係啊。咁但係做下又可能太辛苦啊，或者都見到啲老人家甚至離去嘅時候自己接受唔到。你覺得你嘅性格有冇啲咩幫助到你去勝任作為一個護士啊？我覺得耐性咯，耐性呢個好緊要嘅。咁如果話勝任同埋有個心喺度做咯。係啦。最緊要係個心。有個心。因為我覺得技能其實每一個同事都有佢自己擅長嘅地方。係啦，但係好多時候呢個行業好似我上集都有同阿楊姑娘分享過，其實好講緣分嘅，係啦，好睇嗰個人同呢個行業有冇緣分咁樣。咁啊，呢1-2年就應該個工作都有啲轉變喎，由一個合約院舍去到一個長者日間中心咁樣。咁啊，有冇啲咩感受啊？可以咁做啊？感受同老人院同日間中心分別好大，因為老人院你只係單一對個長者嘅需求，照顧佢，但係日間中心唔同，你要照顧嘅範圍好大。係啦，除咗照顧長者嚟日間中心佢之外，咁你仲要處理同事嗰啲問題啦，同埋安排人手啦各方面咯。咁相對嚟講係唔同嘅壓力係大咗嘅，咁都係一個挑戰嚟嘅。
咁你日常點樣去面對呢啲壓力啊？即係面對呢啲壓力冇啊，咪同上司傾下偈咯。咁上司都會俾支持我嘅，咁大家同埋同事大家個團隊互相去傾咯、溝通咯，互相鼓勵對方咯。其實都係嘅，係啦。我諗每一個主管咧，即係喺經歷點樣去管理咧，大家都有自己嘅一啲埋藏嘅一面咧，唔知點樣去分享係啦，即係好似好辛苦，但係喺入邊又好似揾到樂趣喎，咁先令到佢繼續可以留喺呢個即係行業啊，或者呢個崗位咁樣。咁啊，我哋試下再探討少少啦，即係由一個登記護士，即係比較多係即係前線嘅工作，對老人家去做一啲護理工作，到搖身一變啦，變成一個管理層、管理人員。咁喺當初即係有冇一啲即係心路歷程，又或者覺得困難嘅地方，而最後點樣去即係克服佢？困難嘅地方有嘅，因為本身做咗老人院係做前線工作，咁而家管理層你要除咗前線工作都要做嘅，咁你都要協助佢哋去點講咧？除咗個前線工作你要做之外，你嗰個管理層你要同家屬溝通啦，多咗嘅，因為有時長者同屋企人關係未必好，咁又會透過我去同佢哋傾啦。都會有呢啲問題嘅存在，都要幫佢哋去解決咯。有冇邊一個工作你覺得係最大困難啊？最大困難啊！我諗，因為我完全未接觸過日間中心嘅，我諗初嘅真係每一方面我都覺得有難度嘅，真係有難度㗎。咁都用咗一段時間令自己去克服嘅，都有嘅。唔簡單咯，我覺得做日間中心真係。咁如果院舍同埋日間中心，我覺得院舍我容易上手，因為我做過，我有經驗，我知道點做。但係日間中心真係而家都係一路做一路學㗎咋。因為尤其是一個日間中心，其實佢唔係即係一個牌照嚟嘅，佢亦都好似冇人去教到你點樣去做社區照顧服務。因為社區照顧服務其實比起一間院舍提供嘅服務咧，其實係有佢嘅複雜度嘅。有啊。佢嘅複雜度就唔止淨係嗰個護理嗰個一啲技巧或者知識，而係更加困難就係喺社區入邊咧，真係龍蛇混雜，咩人都有。咁好多時候可能連個老人家同屋企人都唔知自己想要咩。但佢哋真係好多時候就面對啲老人家入咗院啊，我真係即係要揾人幫啦咁樣。咁多數你接觸呢類啱啱可能即係入咗院嘅老人家嘅屋企人咁樣，咁通常你會點樣去輔導佢哋，或者點樣令佢哋知道其實咩係長者社區照顧？我會了解個長者個背景先，咁睇下佢需要邊一方面嘅幫助。譬如嗰個長者係需要人哋可能佢，因為通常咧最近收到多嘅咧就係啲長者屋企無啦啦跌親，咁要做手術嘅，咁可能等佢做完手術出翻院翻嚟，可能會建議佢安排一啲物理治療上門，同佢做一對一嘅服務，希望幫翻佢，睇下可唔可以行翻路咯。係啦，會針對翻佢個問題，咁去幫佢咯。喺呢個經驗入邊，通常長者點解會比較多？可能喺屋企會跌倒或者主要係個長者個能力。行動能力開始差啦，咁可能屋企未必可以真係睇得咁實。有啲長者真係瞓覺碌咗個床，咁真係跌親，咁就去醫院做手術。係啦。我之前都聽過有啲同事分享，即係尤其是長者喺屋企跌親，可能係因為啲燈光好暗啦。咁尤其是好多時候住喺一啲嗰個屋邨入邊，本身佢入邊未必有一啲無障礙嘅設施啊，又或者喺屋企入邊可能即係尤其是浴室容易跣親㗎嘛。咁好多時候我哋都即係發現好多老人家嘅入醫院或者個身體即係個狀況變差，好多時候都因為跌倒㗎嘛。咁所以我諗係咪都尤其特別係因為呢個原因，所以復康中心都比較注重其實係鍛鍊老人家可能腿部嗰啲肌肉啊方面。係會啊。咁有冇啲老人家可能嚟到嘅時候，其實佢唔係好中意參與嘅，咁樣點樣鼓勵即係啲老人家融入個環境，又或者即係願意去做多啲運動咧咁啊？會嘅，有啲長者中意坐喺度唔想喐嘅，咁會嘅，咁我哋鼓勵佢咪同佢一齊做咯，即係鼓勵佢我哋大家一齊做啊，咁集體多啲人做，咁佢個感覺唔同咗，咁咪大家咪試下咁一齊做咯，有嘅，都係要鼓勵咯，其實，同埋陪伴佢一齊咯，係啦。我見到你中心都開始好多年青嘅啲同事喎，係咪由佢哋去即係帶老人家做運動，同埋氹老人家都即係特別有效？其實係㗎，啲長者咧見到啲，尤其啲婆婆見到啲
男仔咧會特別開心嘅，可能始終中意仔啦，食啲仔咁啊，見到仔真係兩隻眼發光，好開心啊！真係。呢個曾經我都有聽過嘅，即係一個説話，即係男士咧喺呢個行業咧特別即係着數嘅。係啦。因為呢個行業即係特別多女士，咁啊男士又真係罕有啲，物以罕為貴。咁啲老人家係特別錫嘅。咁所以我呢樣嘢都係即係我哋開始見到近年即係有多一啲男士其實或者一啲啱啱畢業嘅同學仔咁樣，咁其實佢哋都會去即係從事護理呢個行業，其實都有諗過去入安老行業咁樣。咁啊，如果假設係啱啱由即係一個登記護士啱啱畢業啦，咁啊可能喺面前入邊佢有兩條路，咁啊一係咧就去醫院，一係咧就去做長者服務。你會點樣去鼓勵佢哋啊？或者你會俾啲咩建議佢哋咧？老人院同埋醫院啊，咁我覺得要睇翻佢本人個興趣，諗住長遠嘅發展。咁如果係嘅話，其實我覺得老人院個前景都好嘅，需求都多嘅。咁如果佢係最緊要，我覺得佢係自己要有心去做，同埋對個長者係要有耐性，係啦，呢個係最緊要，同埋唔好怕辛苦，係啦，呢啲我認為係最重要嘅，係啦。好啦，咁啊頭先即係分享咗一啲即係由登記護士或者院舍即係喺日間中心工作嘅一啲情況啦咁樣。咁啊喺過去應該差唔多接近年幾兩年時間都從事即係復康中心工作，有冇一啲 case 而家要諗特別難忘嘅，即係對你嘅係點樣睇呢個行業啊，或者你嘅工作有一啲影響？特別難忘。有嘅，我哋有個長者咧就點講咧？佢有腦退化嘅，咁佢嚟到中心嘅時候，可能初嚟嘅時候個環境唔熟悉，咁佢就同埋佢好中意去做一啲行為，就去洗廁所。咁每次佢喺洗手間嘅時候，我哋都會特別留意。咁佢去咗幾耐咧？我睇一睇佢喺邊做乜嘢，佢出翻嚟啦。咁之後咧又俾啲活動佢，俾啲參與佢，等佢覺得自己喺呢度有一個價值喺度。咁佢會同我哋要幫我哋我哋有時俾啲嘢佢做，佢幫我哋協助分配俾其他人，咁帶住大家一齊去做活動咯，都會有嘅。係啦。我諗呢個都係一般人可能對於長者日間中心嗰啲誤解咧，就係我哋永遠都係老人家，好似淨係照顧佢。但其實好多時候係咪反而係鼓勵佢即係一齊幫手，甚至一齊參與會更好啊？係會㗎，因為其實每個人嚟到，佢希望有自己嘅價值喺度啦。咁如果你乜都可以幫佢，其實佢未必中意㗎。咁鼓勵佢一齊去做，咁調翻轉頭我會話：哎呀，你幫咗我，多謝你，好彩有你啊！咁聽完之後佢會好開心㗎。係啊。甚至有好多老人家其實係唔中意俾人幫，因為我諗特別，尤其是有一啲老人家可能佢甚至有腦退化之前，其實可能佢係一個專業人士嘅，即係佢過往反而係一啲會即係令到佢可能都有一啲嘅自尊心喺度。其實佢唔係好接受到俾人照顧嘅。咁佢面對呢啲長者有冇啲咩嘅技巧或者 tips 嘅？即係特別係唔中意大家當佢小朋友咁樣嘅。咁如果我哋知道佢唔中意你當佢小朋友，咁唯有俾佢教翻我哋轉頭咯。我唔識㗎，你教我。我哋真係最近有一個長者，真係佢個背景，佢真係一個護士嚟嘅。咁佢真係腦退化，咁佢自己都見到嗰時我哋做一啲嘢咧，佢過嚟教我哋啲長者，會同佢講：你咁樣行路唔得㗎，咁樣呢度整咩，佢教翻我哋轉頭。咁佢會，咁我哋又係啊，你好叻啊！我哋認同翻佢，咁佢個信心就喺晒度咯。咁佢好開心㗎，佢周圍咁教其他長者㗎。最近真係一位咁嘅長者。我諗好多長者即係對自己個價值越嚟越低，其實就好似越嚟越感覺唔被需要。因為好多時候即係大家退休咗之後，就即係冇一個好定期或者一件事係可以即係令到佢生活上面有動力咁樣，咁好自然個人就越嚟越低落咁樣。其實復康中心都係一個即係好嘅方法同埋好嘅環境，令到老人家慢慢建立翻即係自尊心咁樣。咁頭先即係我諗你日常都接觸好多一啲 case 同埋一啲屋企人啦咁樣。咁但係我諗呢啲都應該係對你講唔係一個好困難嘅事嘅。我諗最困難其實係團隊，因為永遠人就係最困難嘅咁樣。咁由零開始啦，差唔多真係由零開始建立團隊。有冇啲咩撞板嘅地方啊？曾經撞板啊？都有嘅，因為其實初成個團隊真係人哋都知啦，真係由零開始。咁真係因為我又唔係做呢一塊，又真係唔熟，咁真係一路做，咁一路撞板，咁真係有嘅。咁好彩個又唔係撞得好勁。咁嗰個過程啊，我覺得點講咧？
會有啲位你真係唔知，因為唔係好熟悉嘅社區照顧券究竟係咩咧，真係唔係好熟悉。咁後尾一路做，一路去了解，到而家嚟講咧，相對嚟講，我覺得好咗好多。咁起碼知道要即係安排啲乜嘢，或者點樣做，或者同事問到啲乜嘢，我識得點樣去解答，或者點樣去處理，係啦，我覺得係有嘅。咁我覺得自己都進步咗嘅。而家你個團隊大約有幾多位同事啊？幾多位啊？有治療師，有職業治療師，因為物理治療師有幾位，咁又有職業治療師，咁我哋有訪康助理，又有護理員，加埋又有其他，我諗都應該都有10位咯，大約係咯都有嘅。咁喺呢個團隊入邊，即係你覺得大家個工作模式係比較多係大家各自分工啦，定係大家反而係互相補位比較多啲？我哋係互相補位嘅。我哋會即係互相分工合作，咁邊度需要幫嘅，我哋冇分話呢個位唔係我做我就唔做，唔會嘅，我哋好團結嘅，我哋大家一齊去做，拍住相嘅，係啦。咁如果有啲同事即係我諗大家都會面對唔同嘅壓力嘅，即係司機會有司機嘅壓力，係啦，做治療師有治療師嘅啲壓力咁樣。咁通常同事即係可能揾你去求助或者要揾你開解，通常係咩問題啊？通常咩問題啊？都係辛苦咯，真係辛苦。咁邊份工唔辛苦㗎？份份都辛苦，咁你都要揾食，你都要做㗎，係咪？份份都辛苦嘅，咁咪自己即係其實同事之間會有講嘅，但係都係講完之後就算啦，咁咪繼續俾心機做咯，都係咁樣，呻下㗎啫，其實都係咯。咁我都見證你即係由零開始去建立呢個團隊，咁到而家都應該即係無論係營運上面同埋團隊上應該都即係相對穩定啦咁樣。你覺得喺個過程入邊有冇啲咩即係你做咗，你覺得咦其實幾好喎，即係可以俾到其他一啲復康中心嘅主管咧都係參考下。做咗又覺得幾好啊，我又覺得冇話好唔好呢個，我覺得係人哋覺得我好唔好，我自己覺得就係我又唔介意話前線嗰啲嘢，可能我而家都協助啲長者去廁所，我又唔會介意話呢啲唔係我做，我唔去做，我又唔會喎。咁我覺得最緊要做親力親為咯，我中意親力親為，咁啊覺得冇乜所謂咯。係啦。咁你覺得作為一個即係登記護士啦，即係當你去帶呢個團隊，可能有一啲其他專業人士，咁通常大家個溝通上面係點嘅？即係你係老闆咁樣就安排工作俾佢哋啊？梗係唔係啦，我哋有傾㗎。咁如果我哋傾一個，譬如傾一個個案都好，我哋會同治療師傾嘅，咁又會同我哋其他同事一齊傾，我哋會尊重翻個同事意見，咁我哋咪取一個最對長者好個方案咯。唔會因為我係我個職位高就咁樣，我哋唔會㗎。我哋一齊傾嘅，咁尊重翻大家嗰種專業咯，係啦。咁喺營運一間中心啦，咁除咗頭先講即係一個團隊，可能定期都要同佢哋去有啲嘅溝通啊，有啲嘅培訓俾佢哋啦咁樣。咁你覺得喺你即係參與即係成個復康中心嘅一個營運底下有冇一啲嘢係可能以前你喺合約院舍見到，咦你想做嘅？但係當下可能係因為即係你嘅工作其實即係只容許你去做一啲護理嘅工作，去到而家真係可以彈性啲去管理一間中心啊，甚至即係可以去打造一間屬於你嘅中心啦。有冇啲咩你自己可能有做過嘅，又或者你想做嘅一啲工作？想做一啲工作，我覺得院舍同老人院唔同就係我啲日間中心，我可以上門去探個長者，個長者唔舒服或者啲咩需要，我可以上門探佢。但係老人院係你唔需要去個屋企探佢噶嘛，所以呢個分別就係我覺得會俾多啲資源呢個屋企人咯，係啦，日間中心會好啲咯，係啦。屋企人喺即係長者接受服務嘅時候，其實佢算係一個咩嘅角色啊？你覺得即係陪伴長者啊？因為好多時候可能佢即係星期1至5要工作，咁其實可能長者嚟日間中心，其實就係由我哋去照顧佢啦咁樣。咁屋企人會唔會即係接受咗服務之後同接受服務之前，其實佢個崗位會有啲唔同咧？即係佢當然輕鬆咗啦。咁除此以外，其實一個屋企人應該係擔任咩嘅角色咧？屋企人啊，我覺得應該係應該係照顧者嘅角色，係啦。咁佢其實係個長者留喺中心，佢的確係輕鬆咗嘅。咁佢其實就算，但係我又覺得佢會個長者有啲點講咧？長者留喺中心，佢唔係即係單嚟我中心喎，佢有啲咩問題又會走嚟揾我哋嘅喎。所以我哋個關係又好似
大家都好似係一個點講同行咯，係咯，即係唔係話我嚟咗你日間中心咁就有啲乜嘢唔理你，唔會，佢依然都會或者都會依然嚟揾我哋咯。都要幫佢解決啲問題咯，只係即係大家佢唔會分得好清楚啊！我只係嚟你暫託咁其他問題就唔揾你幫手，唔會都會揾你幫手咯。係咁好多時候佢會唔會有啲其實唔係關於服務嘅，係啊有咩會啊問題都揾你？係啊，我覺得好似有少少可能佢當咗我哋係朋友咯。有啲事一啲好唔真係唔關呢一行嘅事，佢都會走嚟問。咁都想你幫佢，咁我哋都盡量去幫佢咯，有㗎。呢個我都聽過其他中心嘅主管去分享，即係其實好似好唔合理喎。我哋去提供服務咁唔關其他嘢事㗎嘛。咁但係好多中心主管又會分享，咦正正就係因為佢哋之間好似朋友，所以所有嘢都有得傾，有得講。係啦，大家一齊去為個老人家揾最好嘅選擇。因為好多時候屋企人即係或者呢個行業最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哋服務就好似唔係好單純一個交易，老人家更加唔係一個貨品咁樣。咁啊，其實屋企人同我哋嘅關係咧，就唔止淨係好似一個即係我哋買嘢俾佢買咁樣嘅關係，更加重要其實好似大家係一齊去為老人家去即係去設計一個真係適合老人家居家安老嘅一個方案。咁我哋都即係經歷咗一段時間，即係由復康中心由0去到而家唔敢講100啦，但係起碼上咗軌道啦。對於未來復康中心嘅發展有冇啲咩嘅期盼啊？即係尤其是安老服務成個市場，即係而家好多元化嘅，好多中心有好多唔同嘅主題咁樣。可能未來有冇機會即係紅磡有一啲特別嘅主題，你係想去做咧？特別嘅主題想去做啊？因為其實我哋而家日間中心呢間咧都有個比較特別嘅，就我哋有個美食嘉年華。係啦，咁即係有唔同嘅美食俾長者自己去選擇。即係平時啲餐咪一份菜、一份肉同埋個湯同埋個飯，但係而家我哋多咗呢樣嘢。咁其實長者見到都開心嘅，好似食自助餐咁樣。咁相對嚟講，有啲長者中意食嘅，見到真係因為有甜品食喎，咁佢哋都好開心。咁希望可以真係有多啲唔同嘅活動可以俾到佢哋啦，將來。咁唔係同埋嚟到希望有得選擇啦，係啦，同埋俾人尊重咯，希望日間中心係啦。頭先提及到即係膳食，我諗對老人家係特別着重嘅，因為即係民以食為天。咁老人家好多時候環境靚，咁啊梗係好啦。咁但係即係每日食啲咩，我先係食落肚㗎嘛。大家點樣對我就真係最重要㗎嘛呢樣嘢。咁所以如果要用一啲關鍵詞去形容紅磡嘅復康中心，咁頭先美食係形容咗一個啦，有啲咩你會形容呢間中心啊？日間中心啊，我會覺得溫馨咯。係啦，因為其實係長者第二個家。你諗下，佢1至6都嚟中心嚟全日，跟住放學翻到屋企就夜晚，咁第二朝又嚟咯喎。咁呢個係長者第二個屋企，咁又可以幫輕個家人嘅負擔。所以我覺得我哋呢個溫馨同大家有講有笑咯。係啦。咁啊，未來可能有唔同嘅即係畢業生，又或者唔同嘅人士想轉行入嚟安老行業啦。咁啊，假設未來可能復康中心需要請人啦，咁樣咁請人，你會期望嗰個同事佢有啲咩嘅特質，又或者你會俾咩 tips 佢哋啊？我希望佢係身體力行，係啦。除咗知識之外，我希望佢都會落手落腳做，係啦。OK， 好啊。咁啊，節目去到最後，我都會問一條問題啦，係啦，咁樣。咁嗰條問題都唔容易嘅，就係要用一句説話咧去分享。喺你心目中嘅理想安老行業係點樣？理想安老，我希望每一位長者都可以有自尊，可以有得選擇，同埋可以俾人覺得佢有需要咁樣可以生活啦，係啦，最緊要有得選擇，同埋有自尊，同埋有得揀，同埋有得參與。我特別好認同選擇。因為我諗喺呢個行業入邊，即係百花齊放，唔同嘅中心、唔同嘅服務單位都有佢嘅特色。呢個行業亦都有好多好有心嘅一啲從業者，大家都做緊一啲好多唔同嘅工作，係啦。我諗對於老人家嚟講，百貨應百客，未必用一套嘅方式就可以即係適合晒所有嘅老人家，係啦。咁最緊要係為老人家度身訂造，去揾到佢哋適合居家安老嘅一啲支援咁樣。
咁啊，今集嘅節目就同阿郭姑娘分享咗好多即係點點滴滴係關於即係復康中心啊點樣作為一個登記護士去管理由0到100係啦嘅一個過程。咁當然喺一個復康中心入邊面對嘅挑戰就只淨係團隊嘅，更加多好多時候其實就係我哋嘅老人家，我哋嘅老人家嘅屋企人要去即係平衡到老人家嘅一啲切身嘅需要，要去平衡到屋企人對於服務嘅一個期望，咁甚至要平衡到即係成個家庭嘅一啲生活嘅習慣喜好，絕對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嘅。咁我相信郭姑娘喺過去1-2年嘅時間，應該有好多即係經驗可以未來即係同到佢哋嘅團隊去分享，咁亦都見證咗即係點樣由一個登記護士由前線嘅工作變成一個管理層去協調成間中心，甚至去打造一間令到長者有自尊可以揀嘅間中心。今日節目去到呢度為止，係啦，下集翻嚟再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呢個行業嘅點點滴滴。